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你見到呢度？我係今日咧就嚟到呢個海下遊客中心啦。咁咧，富士就啱啱出咗呢部啊 XT5， 哇！我係期待咗好耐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會想做下評測喎。嗱，XT5 咧就影到高清啦。咁當然啦，影到高清嘅相機就揾翻一位高清嘅美女咧，所以我哋就揾咗一位由澳門嚟嘅演員。高清妹妹，我叫做妹妹，係啦。氣質型 4K。好，係啦，咁咧佢就會咧做我哋嘅今日嘅 model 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咁啊，不如我哋就去開始咯。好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喺我哋咧未做呢個評測測試之前啊，我哋睇下咧相機嘅外觀先啦。首先咧，嗱一攞上手 XT5 咧，就感覺上啊已經係比咧 XT4 咧係細部啲嘅喎。咁而咧佢嘅轉盤方面啦 ，XT5 啦就秉承翻咧 XT4 以往嘅系列喎，就唔同呢個 XH2S 同埋 XH2啦，佢係有翻呢個 ISO 轉盤啦、快門轉盤啦，同埋呢個曝光補償嘅轉盤嘅喎，咁啊會咧係傳統翻咧好似以前嘅菲林機嘅外觀啦。咁而咧佢嘅手柄方面啦，其實咧一拎上手啊，就感覺上咧雖然佢部機係細啲喎，但係反而咧好似好揸過咧 XT4 個手柄嘅喎。而卡槽方面啦，咁今次咧 XT5 咧就係用翻呢個雙 SD 嘅卡槽嘅。咁而快門上邊啦，亦都可以安裝呢個快門鈕啦，咁就會可以靚仔好多啦。好啦，咁而機身嘅左側咧就會有啲嘅外置輸出界面啦，包括有呢個3.5mm 嘅咪頭輸出啦，有一個 remote 啦，有 USB-C 同埋 HDMI 細頭嘅輸出嘅。咁而如果你想 mon 聲咧，就要用翻佢一條咧由呢個 USB-C 去3.5mm 嘅嗰個連接線咧，先可以做到 mon 聲啦。嗱，咁今次啦嘅 XT5 啦，佢嗰個咧係用上第5代嘅 sensor 啦，佢嘅呢個像素係可以去到4000萬像素喎。之前咧 XT4 咧都係去到2600萬像素嘅啫。咁我今日啦主力咧就會用2支嘅鏡嘅，包括有我手上嘅56 1.2嘅 Mark II 啦，同埋高清手上嘅呢個51.0啦。因為呢2支鏡都可以咧支援到咧4000萬像素嘅解像力嘅喎。我雖然咧都會用呢個31.4，但係因為呢個舊鏡咧對於咧佢4000萬像素咧就會有啲吃力啦，咁但係咧有啲歪少少咧，可能我都會用去影，咁大家咧就可以睇下佢哋嘅分別會係點啦。咁而今次嘅 mon 咧，佢就同 XT4 唔同啦。咁而佢係用一個咧3軸嘅方向嘅 mon 嘅喎。咁呢個 mon 啦，其實我自己對於影相係好中意，因為我用 100S 咧都係噶啦。你可以啦，例如我用直度啦，你可以直接挑啦，打橫咧亦都可以咁樣挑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就算高炒咧，你都可以影到啦。咁呢個 mon 咧，其實對於影相方面咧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但係可能如果你話想攞嚟拍 vlog 咧，咁呢個就未必咁方便啦。咁可能你就會揀翻 XH2 或者 XH2S 啦。而佢嘅觀景器啊，佢 EVF 咧嘅放大倍率啊，由0.75倍啦，增加到0.8倍喎，咁啊睇得咧更加舒服啦。而機身嘅重量方面啊，包括埋電同卡咧，都係只係557 gram 啫，就比 XT4 咧仲要輕啲，咁啊都好適合女仔用嘅喎。咁而電方面啊，今次咧都會用翻啦 XT4 咧嗰粒電喎，就係呢個咧 MPW235啦。咁呢粒電咧不嬲都係幾襟啊，因為我 100S 都係用佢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今次 XT5 咧就冇咗呢個直島啊。咁啊，但係因為舊電咁襟咧，咁冇直島，雖然咧可能充上會爭少少啦，但係電量咧都夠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想要有翻直島咧，你就又要去用翻高階少少嘅 XH2S 啊或者 XH2 啦。
而機身防震方面啊，同樣都會有 XT4 嘅呢個5軸防震啦，而佢嘅級數咧由6.5級咧係升級到咧7級嘅喎。XT5 嘅拍片方面啊，最高啊佢可以拍到咧6.2K 啦，而去到咧去30格嘅喎。4K 方面咧係可以去到咧最高可以去到60格啦，亦都可以拍到呢個咧10:4:2嘅格式嘅。咁而機身嘅頂嘅轉盤啦，就會有呢個咧隨時可以轉換做 movie 啦，或者係影相嘅呢個轉盤嘅喎。咁方便啦，嚟我影下相，我突然間咧想轉拍片嘅話咧，我隨時咧就可以做得到啦。哇 ，good 啊，靚啊 ，perfect 啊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嘅機身咧，亦都會有呢個咧眼球追焦嘅功能嘅喎。而機身顏色方面啦，就會有我手上嘅黑色啦，另外仲會有銀色嘅版本嘅。咁如果俾我嘅話咧，我就會揀銀色啦。但係 Perry 話咧，俾佢揀咧，佢就會 Why not both 買2部咯。咁啊，相機啊嘛。冇錯啊，買。咁而機身方面啊，同樣會有翻呢個防塵防水滴嘅設計啦。咁官方嘅資料就話啦，去到-10度都仲用得喎。例如我哋去北海道影相啊，日本嘅話咧，嚟到唔需要擔心啦。咁而好多人啦就會用 XT4 或者 XT5 呢啲咧有 DAO 嘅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問我：喂，咁如果我要光圈先決會點校啊？嗱，好簡單嘅啫。如果光圈先決咧，就將呢個快門按鈕轉做 A Auto。咁你就可以咧校光圈而變成呢個光圈先決啦。如果快門先決咧，你就將佢轉做 C 或者直接扭呢個轉盤啦。C 咧就係可以全 set 定呢個前後轉盤啦，做快門啦。咁我 set 咗例如 C 嘅時候，我將鏡頭扭到去 A， 咁呢個咧就係快門先決啦。而左邊嘅轉盤啦，亦都會有咧，例如可以調校單張啦、連拍啦、HDR 或者全景模式嘅呢個轉盤咧，就方便你隨時咧可以轉換啦。而今次咧 XT5 亦都增加咗呢個數位增距嘅呢個模式啦，咁啊可以咧等於可以 zoom 咗啊，就算用定焦，可以去到咧1.4倍嘅 zoom 啦，同埋咧呢個2倍嘅 zoom 嘅。咁今次機身嘅呢個機械快門啊，最高咧係可以去到8000分之一秒啦，而佢嘅連拍速度咧最高係可以咧1秒15張嘅喎。而電子快門方面啦，最高咧係可以去到咧18萬分之一秒啊。咁而佢嘅連拍速度咧係可以最高咧去到每秒20張喎。不過咧就會有1.29倍嘅呢個 crop 咗嘅。除咗呢個人眼嘅追焦、人面追焦之外啦，咁啊今次亦都加入咗呢個動物啦、雀仔啦、汽車啊、電單車啊、飛機啊、火車呢啲嘅一啲嘅物體嘅追蹤喎，咁啊變咗咧係可以多元化好多啦。
而今次嘅菲林模擬啦，肯定就係有翻晒嗰啲Profi 啊、Classic Chrome 啊最常用啊，或者大家好中意 Classic Negative 之外咧，亦都會有呢個咧懷舊啊琥珀色嘅呢個菲林嘅模擬喺度啦。咁今日經過我咧去做測試嘅時候咧，其實就算佢未出咧，我已經係好期待 XT5 嘅推出，因為我自己不嬲咧都用開 XT4 啦，其實都幾滿意嘅。唯一一樣嘢係冇嘅咧，其實係對比於 XH2S 同埋 XH2咧，就係佢冇咗呢個寵物眼球追焦，而 XT5 終於都有啦。咁而 XT5 咧，我第一上手咧拎起，我就會覺得已經係輕過 XT4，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。咁有啲好多人都會覺得啦，佢冇咗個直到手柄，但係其實我反而我係希望佢越輕越細，而有翻佢同樣嘅功能咧已經唔錯。咁啊佢有翻呢啲轉盤啊，同埋咧最重要咧，而佢今次嘅 mon 咧係有得直到嚟挑啦。其實對於我影相為主嘅話嚟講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啦。咁啊而佢嘅像素去到4000萬像素，咁我就可以 crop 啊，或者我可以執 detail 啊，會係更加係優勝啊。咁啊佢防震啊嗰啲亦都會有翻咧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部機其實各方面咧都係非常之滿意嘅。咁亦都係我諗符合翻 fans 嘅要求啦，而價錢方面咧，佢同樣咧係 XT4 啱啱出個定價都係一樣，都係13,990蚊，所以我覺得各方面嚟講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嘅。咁所以基本上我一出咧呢部機咧，我都會買㗎。好啦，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如果想了解高清多啲咧，你哋可以去佢個 YouTube channel 睇嘅喎。Teddy 高清。係啦，咁啊就會咧可以咧睇到有呢個一日男友系列係咪？18區男友。係18區男友系列。如果想應徵嘅話咧，可以喺佢個info box 度係啦 ，IG 度係啦。咁會經過我哋重 casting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你會唔會下次會唔會再出現啊？有機會啦，係啊，睇下啦，睇下點啦。做18區啦。好啊，我做18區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